喺度有啲人未出世嚇，一路到而家咁多年，大家都咁支持，我覺得唔使再講啦，係咪？我想問下有冇人係曾經睇過我嘅演唱會㗎？都係集中於喺呢度同埋呢度，中間嗰啲比較少啲啊。知道，因為中間嗰啲係 VIP、VVIP、VVV 同埋 VVVVVVIP。我明嘅，我明嘅。OK， 無論今日你哋係第一日係啦，呢啲一定係 VVVVV。係 ，Thanks for coming。好啊，呢啲一定未睇過之前。有冇睇過我演唱會之前？三次，好嘢呢啲。即係抵你係 VVVVVIP， 多謝你，多謝你嚇。所以咧，無論今晚，無論你係第一次嚟睇又好，或者曾經你已經睇過我演唱會，再翻兜嚟睇嘅，希望你哋會有一個好開心嘅晚上。希望我今晚揀嘅歌大家會喜歡。咁同埋最緊要嘅咧就係俾多啲反應我。即係你諗下，即係如果你喺呢度唱啦 ，OK， 你喺個台度唱啦，即係你唱完一隻歌之後水靜鵝飛咁樣，好過癮㗎嘛。咁但係如果你唱完一隻歌之後咧，掌聲雷動嘅咧，咁一定唱得特別落力，同埋唱得特別長嘅。咁你哋識做啦嚇。謝我嘅新嘅國語歌之餘咧，亦都細心欣賞下我個仔嘅小弟嘅兒子嘅絕作啊，希望大家會喜歡。其實我哋要多謝嘅咧，除咗阿 Joy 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朋友嘅，譬如我哋有主辦單位有種傳媒、金牌娛樂，我哋有藝人嘅經理人英皇娛樂。場地當然係雲頂嘅 Resort World。我哋要多謝我哋帶俾我哋咁多好嘅音樂嘅我哋嘅樂隊，每一位嘅成員。Thank you so much， thank you， 謝謝各位。仲有我哋嘅 dancers 啦，同埋賴布老師啦。OK， 當然仲有我哋好多台前幕嘅工作人員啦，燈光啊、音響啊、化妝啊、我哋嘅監製 Ida。最緊要嘅係每一位入場嘅觀眾，你哋。